Hello，大家新年好啊！我係毛毛，咁我今日咧會帶大家食清平飯店嘅首當其衝嘅雞，要試一下廣州第一雞啦，打響新年嘅第一炮。咁我哋即刻出發啦，Go！咁我哋而家咧就喺1906科技園度啦。之前就話過啦，清平飯店咧係宣傳會喺呢度重新開業嘅。咁啊喺呢個2024年2月6日啊，即係年25啊，清平飯店終於開業啦。本座嘅2樓嘅，我哋而家上去探一探佢出品係咩水平。我首先揾個電梯俾大家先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2樓呢度啦，咁啊啱啱花牌嗰度咧就已經係有電梯可以直接上嚟嘅。咁呢度最近嘅嚟嘅方法咧係搭廣州地鐵1號線陳家祠站嘅 A 出口嘅，咁啊步行幾十米就到噶啦，連8米都唔夠啊！咁啊呢個園區咧都啱新起嘅，好多好玩有趣嘅地方噶喎。咁啊陣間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又發掘一下俾大家睇睇。2、3月份嘅廣州咧天氣就比較反覆。出門口啊，同埋着衫咧都要多多注意，留意好個天氣預報喎。我已經睇到佢嘅裝修啦，咁啊同舊陣時嘅茶樓裝修或者係飯店裝修咧，應該叫做完全冇任何關係吧。咁我哋睇睇佢入邊有咩狀況。咁啊，佢成個廳好大個，仲有個金花廳嘅。咁啊，暫時係未見到招待員。我哋好似係自己揾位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坐落過啦。佢飯市咧係開下晝嘅5點正嘅，5點鐘之前咧就自己揾位自助一下啦。咁啊，呢個大廳茶位咧係6蚊雞，功夫茶位咧係10蚊雞，房間茶位亦都係10蚊雞嘅 ，VIP 咧就12蚊。我見佢廳咧就有好幾個嘅，暫時咧就淨係開呢個，話俾人 book 爆咗喎。咁啊，首先開始嘅咧，梗係佢隻招牌雞啦，清平第一雞，78蚊半隻，156蚊有一隻㗎啦。佢而家自己嘅招牌菜咧，仲有呢啲黑松露燒鵝啦，咁啊睇個款就黑蚊蚊咁樣嘅，88蚊一例，168蚊先得半隻嘅啫喎。咁啊，另外嘅潮州白鷺水掌翼啦，同埋呢個北平飯叉燒。咁啊，除咗呢自己而家嘅招牌菜之外咧，佢仲有呢個清平10大經典菜式嘅黑金蒜炆豬手78蚊一例，南乳香肉68蚊一例，咁啊仲有意想不到黑草骨呢啲78蚊一例，仲有幾款嘅，一共10款。咁啊，至於係咪真正嘅清平10大經典咧，真係食過嗰啲人先知啊嚇。咁啊，其他仲有好多呢啲俾晒 group 啲新式菜式，係乍眼睇落嚟咧，菜式起碼都要70-80蚊先有一例嘅嚇。咁啊，呢邊啲菜式咧就冇肉嘅就平啲咯，大概40-50蚊左右就有一例啦。後邊仲有啲蒸啊、醬煲啊、辣菜都有嘅，都新增咗唔少嘅菜式噶啦，算海鮮都係有嘅。咁啊，最後呢度咧係有佢啲主食點心啦，或者炒青菜咁樣。均價咧都係40零蚊咁㗎，如果係話要到招牌咧，呢清平王子炒飯咧要68蚊一例嘅添。總的來說咧，就咁睇落去，單價咧就唔算低啊嚇。咁我哋咧就應該會落單嘅，肯定係佢嘅清平雞啦。咁啊，我哋2個人落單半隻差唔多啦。另外又試一下佢而家自己話嘅首推菜式啦，黑松露燒鵝一例88蚊嘅。咁啊，而家終於5點鐘啦，我哋就去落單先啦。咁啊，老字號咧而家就係新形態啦，真係。唔知咪因為臨近新年先至開業咧，好似無論大廳嘅員工咧，定抑或廚房嘅員工咧，睇上去都比較新手感覺嚇，而且後生居多。咁啊好啦，等咗差唔多都有成10零分鐘啦，我呢隻白切雞啊，終於上咗嚟啦，清平第一雞，咁啊價值78蚊嘅，咁啊份量唔算大啦，咁啊碟咧反而比較大，擺盤咧屬於精緻嘅，搭配咗一個薑蓉嘅，上邊有啲葱咁樣。咁啊睇隻雞咧都有些微咁嘅起點嘅，雞齡咧應該都還算 OK，咁啊主要睇埋個味道如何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佢真正嘅質量又如何。咁啊切得有啲大嚿啊嚇，唔算話好均勻啊嚇。呢排竟然2嚿連埋咗一齊嘅，乍眼睇落去咧雞骨咧都仲係有些許帶紅嘅，咁啊肉啊倒是係熟嘅啦。咁啊冇咩皮下脂肪，雞皮唔算特別厚。咁啊雞肉之間咧都係有啲汁水嘅，但係唔係好見皮下嗰種靈芝咯，唔知有冇雞香咧？好啦，咁啊先食為敬啦，但係唔係我夾得差，佢真係2嚿連埋一齊嚟。咁啱先睇到啦，呢骨係有些許紅嘅，不過也就是些許紅，其實係熟得啱啱好嘅。
咁啊最出色嘅咧係佢浸雞皮啦，真係好咁香，非常之有雞味啊嚇！個滷水汁其實調得好好㗎，味道冇問題，好正宗。就係個肉地咧，些許咁過咗火候少少啦，可能真係臨近新春先嚟開業啊，老師傅唔夠啊，揾新仔嚟跟咗後尾，所以就有少少過火咯。等佢成熟翻再食咧，可能真係可以達到翻當年嘅味道都唔定㗎。而家咧暫時按嘅味道嚟講係滿意嘅。咁一睇落咧就有啲一帶嘅感覺啦，因為而家我哋鏡頭前面嘅呢位師傅咧，應該係呢度稍為有資歷少少㗎啦。我見飯市啱開嗰陣時咧，係佢帶住隔離嗰兩個咧，展示咗如何斬雞啦、如何切叉燒呢啲技能俾佢哋嘅。咁當然佢哋都應該係識嘅，只不過冇咁熟練啫，所以老師傅再指導一下咁樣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以呢個廚房為分界線啦。嗱，呢邊低咗一級嘅，而家睇到嘅咧就係6蚊位茶位嘅大廳位啦。咁如果高咗一級嘅呢邊咧，就稱之為功夫茶位，需要10蚊一位㗎。咁啊，就咁驟眼睇落去咧，冇咩大嘅區別啦嚇。稍為有個區別，認真睇咧，就係佢有個茶壺喺度嘅。咁啊，無論台凳啊咩成都係一樣㗎。佢話咧，其他廳已經話訂到滿晒人㗎啦，電話都打唔入嗰種啦。咁啊，開業3日咧，佢就做到聲都閂埋啦，呢啲大堂經理。咁啊，確實嘅，我哋坐落過冇幾耐咧，就全部都滿晒人啦。而且靠窗邊嗰啲位置咧，過嚟嗰陣時，全部黐晒廁仔，係已經有人訂咗台㗎啦。咁啊，黑松露燒鵝88蚊一例嘅。咁啊，睇賣相嘅話就黑蚊蚊嘅外皮啦，入邊咧就燒鵝嚟嘅。咁配咧就配咗個驢仔，但係冇點著喎。咁如果醬料嘅話，搭配咗個酸梅醬。你如果淨係睇個外貌嘅話咧，係幾奇特下嘅，咁係而家近年嚟新興嘅一款菜式咯。好幾間比較古舊嘅酒樓咧都有供應過呢個菜式嘅，可能年輕人比較熱捧吧。出品如何咧，就真係試過先知啦。底料嗰啲紅黃色嗰啲咧係佢正常嘅燒鵝汁嚟嘅。咁啊就咁睇上去咧，肉質咧都幾多汁下，咁啊新鮮上嚟嘅喎，因為都仲標緊煙嘅。皮唔算太厚，皮薄嘅脂肪咧都唔算話好多，試下個味道得唔得啦？其實咧我就唔係好清楚呢味餸嘅製作原理啦。外邊黑色嘅咧係真係燒到黑色，反正口感嚟講咧係非常之脆嘅，但係咧就冇咩燒鵝皮嗰種油脂嗰種感覺咯。咁啊鵝肉嘅話就好入味啦，但係調味嘅話會稍微鹹咗少少。咁啊總體嚟講咧味道比較濃郁嗰派嘅，可能配飯食咧就比較好啦。呢位小年輕咧真係做得非常之認真啦嚇！我見佢成日都喺度研究，至於隔離呢位靚仔係負責做醬煲嘅。睇頭大於出品水準嘅感覺啦，有種。咁啊而家咧下晝嘅6點鐘，咁依然都仲係有清明雞可以落單嘅，唔至於話賣到6點鐘就賣晒嘅，咁放心過嚟食就係啦。順手咧，我幫你哋問咗樓面經理嘅微信號㗎啦，上面仲寫埋咗電話號碼嘅。如果打佢哋官方個電話咧接唔通嘅話咧，又可以試下打樓面經理嘅電話啦。因為咧暫時開業嚟講，我見佢每一日咧都係滿載㗎，就算而家阿經理都話我知啊，係全廳爆滿，座無虛席。如果你話坐功夫茶位貴4蚊雞咧，即係差唔多係大廳位嘅 double 㗎啦，其實。咁有啲咩優勢咧？最大優勢咧應該係佢近廚房啦，你可以邊就餐邊睇住佢哋炒菜。雖然睇上去新手仔嗰啲手勢確實未係好熟練，不過每個人做嘢都好認真嘅。即係無論由叉燒到燒鵝到雞到最後，真係非常之認真咯。唔講嘅，我以為佢哋開緊咩學術報告、學術研究添啊！咪真係每一間茶樓佢都有每一個煲水設施嘅嚇，清明飯店都唔例外啊，所以佢呢個飯店。咁佢呢個咧係比較智能少少嘅，叫做全智能啦。咁啊，首先佢嚟到嗰時咧係關嘅狀態，你咧就只要關嘅狀態咁樣嘅，你咧就只要撳開咗佢，佢咧顯示呢個咧係水溫。咁而呢度咧，如果係入水嘅狀態咧，佢會顯示有個水滴狀態喺度嘅。咁一定要係冇晒水嘅情況下咧，佢先至會有嗰個 logo 出嚟嘅喎。其實呢度係有入水口嘅，下邊係有條水管喺度嘅，唔使話下下入人過嚟加水咁嘅。前提當然係佢未壞啦嚇，因為壞咗嘅話，可能真係要入人過嚟幫手加水啦。咁啊唔好緊張啦。至於呢個調節水話可以俾你教嘅，即係比如中意嗰啲好完美嘅70度水啊、80度水咧，佢可以做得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食完埋單啦，2個餸，咁啊坐嘅功夫茶位，咁啊10蚊一人嘅，一共20蚊茶位費。但係而家咧係可以打88折嘅喎，所以埋單咧一共係166蚊，乜數碼結帳嘅。
咁有需要嘅話，去前台度可以碌卡俾錢嘅。嗱，我哋俾咗完錢啦，而家。咁咧啱先就話啦，幫你哋問咗攞樓面經理嘅電話噶啦，咁啊唔單止係電話，佢係個微信上邊嘅寫咗自己電話號碼噶啦。如果話打官方電話打唔通嘅話，有時間問下樓面經理度訂位嘅嚇。咁總的來說咧，今餐咧都尚算係滿意嘅。首先嚟講，調味咧係完全冇問題嘅，選材都還算 OK。稍為有呢個遺憾嘅咧，就係隻雞咧份量有少少細咯，因為我見佢其他菜式咧好似比較大件嘅，隻雞嚟講咧相對有啲細啊嚇。而且可能因為老師傅唔夠啊，所以肉地咧會過得火少少，但係皮咧係好脆嘅，確實好有雞味，而且骨都係有味嘅。咁啊，至於阿燒鵝嚟講咧，呢種新穎嘅做法咧，個味道係 OK 嘅，就有啲太新穎咯，會覺得個皮太脆啦，而入邊咧又太過傳統，match 得唔算特別好嘅。但係成間店嚟講咧，非常之火爆啊！你知咧佢係幾咁受歡迎㗎啦。咁啊，如果真係想試嘅話，就建議年頭先過嚟啦。老師傅翻齊嚟嘅話，出品可能會更加好一啲。但係就算再好咧，我覺得都係未達得到我哋放入必食列表呢個選項咯。係屬於路過可以過嚟一試，冇必要特登過嚟嘅。啊，真係非常之火爆啊！而家咧係下晝6點鐘，真真正正嘅座無虛席啊！佢仲要係唔止一個廳嘅喎。咁睇下對面啦，係另一個廳啦。嗰個金花廳咧都係照爆棚㗎。廳呢邊就靚好多咯，更加闊落一啲嘅座位。為咗鄰近新年，大家都咁積極排隊，真係對於清明飯店嘅重新開業咧，係抱有呢個好大激情嘅。實在係食客多過服務員太多啦，所以未免咧服務嚟講有些許嘅跟唔上。咁如果過嚟食完飯咧，有咩好地方逛咧？1906科技園咧係一個新開嘅園區，佢有好多神奇有趣嘅地方咧，可以帶大家逛一逛嘅喎。喺3個月前先啱開㗎嘛，咁啊而家開嘅鋪頭咧就越嚟越多啦，包括佢嘅頭牌宣傳嘅清平飯店啦，都終於開咗啦。咁佢以前咧係捲煙廠嚟嘅，廣州捲煙兒廠，所以咧就比較有呢個工業 feel 啦。園區咧而家設計到咧係成個以橙色為主調嘅，咁啊亦進駐咗啲食肆咧，全部都座無虛席啊，非常之熱鬧啊！咁佢全部有2樓連廊咁樣通過嘅，咁兜兜轉轉啦，咁幾過癮嘅。呢個豆花烤魚啊，真係全部都係喺後生仔喺度排隊啦，比較上火嘅新興食品啦，近年嘅。咁啊呢邊咧就屬於呢個荔灣區嘅中心區域啦，陳家祠 D 出口對面咧就係陳家祠啦。作為比較新嘅園區啊，呢度菜式真係好齊全嘅，中西式餐全部都有，而且全部都啱新開業嘅喎。不過都係爆滿狀態，出品應該 OK 嘅。不過呢啲新型園區咧就真係太新型啦，好多啲樓梯啊咩成。一般而家啲創業園啊、科技園啊都係呢種咁嘅風格嘅。咁其實最原始嘅清明飯店咧，係因為1960年嗰陣時咧，政府計劃將清平路打造成呢個為食界嘅。咁嗰陣時咧，將2間規模比較少，但係又專門做雞嘅店咧合併咗，一間咧就叫紅心，一間咧係叫做圖強嘅。咁佢哋本身咧都係經營咗20幾年嘅老字號嚟啦。咁啊，2002年嗰陣時咧，清明飯店先係關停嘅啫。咁啊，曾經啦，黎子樓前市長咧都幫清平飯店提咗手字嘅，就係廣州第一雞啦。咁啊，而家咧係掛咗喺幼聯嗰度嘅。至於而家經營緊嘅清平飯店咧，幕後經營者到底係邊個咧？暫時就仲未揭曉啦，因為佢先開業冇幾多日。咁佢呢邊科技園咧用嘅咧係呢種立體式停車場。呢種立體式停車場咧係非常之高嘅，有成9層樓咁高嘅，真係好多層啊！咁啊，佢話1000幾個車位㗎啦。咁入到去之後咧，佢又會根據邊度有空位咧，就安排你去邊度嘅。咁啊，喺呢個老城區入邊咧，就好適合用呢種停車場啦，因為用最少嘅空間容納得最多嘅車啊嘛。度度都喺度排隊嘅，真係一個好熱鬧嘅科技園。咁佢因為本身廠房嚟嘅，所以真係空間非常之巨大啊！咁啊，傳統嘢食唔單止有清明飯店嘅，呢邊咧仲有隔離西華路出名嘅城煎餃，仲有婆婆麵嘅，中意食雲吞麵嘅有試下，佢嘅豬油味比較重，食落去係好有古早風嘅。咁佢呢度咧分咗幾個區幾號樓咁樣嘅，有少少錯綜複雜咯，因為幾棟樓之間咧唔算太相通嘅。不過放心，清明飯店咧到時好容易揾得到，因為佢最靠近地鐵站。咁啊，除咗清明飯店嘅出品 OK 之外咧，呢間煲仔粥啊都係 OK 嘅。咁佢係獨立每人一煲粥咁樣嘅。
想食啲咩嘢啊，有啲咩口味罩忌啊，咁啊都唔使怕啦，因為一人一煲粥，排隊排到要100幾圍台㗎啦，等得嚟都食宵夜啦，群情洶湧啊！你話佢口味得唔得？你睇咁多人都喺度堅持等就知佢得啦。即係間間都排晒長龍啦。呢間麻婆食烤肉係真係確實 OK 啫。咁茶飲檔反而比較少喎，除咗間羅森便利店之外咧，其他便利店嘅數量亦都不多。咁可能係因為市中心嘅科技園啦，所以呢邊咧燈光火猛啊，唔似喺其他科技園咁樣嘅比較幽靜，呢度好熱鬧㗎。咁一到放假肯定唔少得㗎啦，創意市集咁又有一個識小食嘅，唔想排長龍咧，又可以過嚟醫下肚仔。因為今年龍年啊，確實出咗唔少嘅龍嘅風車啦，龍嘅手持玩意兒啦，即係咩龍都有啊！好多都真係親手做㗎喎，佢都現場喺度補緊貨添啊！咁佢如果鋪設完善咗嘅部分咧，係真係好靚仔嘅。咁花草樹木好齊全啦，咁半室內咁樣嘅，通風之餘咧又唔會話怕淋到雨喎，一掛起身係真係確實好慣嘅。連冰室都大排長龍啊！真係，呢係現場手咗，整一支支豉油俾你嘅，25蚊任選3菜1主食，自己煮定係你煮啊？自己煮啊？係啊，真係煮㗎。佢提供原材料俾我嘅啫喎，咁我廚藝差點算？今晚冇飯食咪？有冇知？因為叫做同女朋友出嚟揾個地方煮飯仔嘅話咧，呢度就可以俾你體驗煮飯仔啦。25蚊就3菜1主食，非常之近西華路啊！所以如果係諗住住宿喺西華路嗰邊，專門諗住食西華路街嘅話咧，食厭咗又可以過嚟逛一逛喎。話晒一食喺度食咧，飽咗都食唔落㗎，要揾個地方嚟散散消消滯㗎。呢個地方夠晒大，保證慣到你餓啦。我哋咧就而家重新回到咗陳家祠地鐵站 B 出口啦。B 出口出嚟咧就喺呢條充滿咗工業感嘅街道啦，而且好少人，真係一個打卡好地方嚇，成條街你霸晒，冇問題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今日又食又逛完畢啦。中意我視頻嘅話，記得點個 like 啊 ，share 俾朋友仔，關注我頻道啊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